打開阿 Jam 啊，咁啊收到呢幾位即係觀眾嘅提問啦，咁佢哋咧問嘅嘢咧都係咧關於一啲 reference check 嘅嘢嘅，咁所以咧就咧錄個 video 解答翻咧觀眾嘅提問嘅。嗱，首先咧就係關於啲 reference check 嘅嘢啦，我會比較即係信息大家咧係一啲好事嘅嘢。咁大家諗下啦，點解有 reference check 啦？通常咧一係咧就有啲嘅 green light 啦，即係或者咧想出 offer 啦，咁所以咧即係都想做 reference check 嘅。即係無論你喺 PM appointment 要做 reference check 又好啦，或者佢請咗你啦之後咧做 reference check 都好啦。咁咧呢啲咧全部咧都係一啲好事嚟嘅。就首先就唔好覺得，咦做 reference check 有啲乜嘢即係麻煩嘢先。嗱咁當然啦，另外一樣嘢我自己都會睇到啦。其實而家咧僱主嗰邊咧，我覺得咧係多咗咧係做 reference check 呢一樣嘢嘅。咁其實咧即係背後代表咗咧，而家咧即係僱主請人咧都會比較即係謹慎啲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呢一個亦都係即係一個 trend。咁所以亦都唔使話擔心，咦點解好似以前我見工都唔使做 reference check 咁麻煩嘅？咁點解而家係咁樣咧？咁啊其實咧就唔使擔心啲咩嘅。嗱咁呢度咧我就有5條嘅即係5個要點啦，都想咧同大家即係去分享下。咁真係 once 嘅要做 reference check 啦，咁要點咧？嗱，首先咧就係咧關於一啲咧 reference check 啦，有個即係朋友咧就提問就係話啊，其實係做啲咩嚟㗎？僱主咧會唔會咧全部咧都會答晒佢嘅？嗱，其實咧呢個 reference check 咧入面問嘅嘢啦，好視乎咧即係咧嗰個新僱主咧嗰個公司嗰個 policy 係點樣嘅。嗱，咁咧即係通常咧即係一啲咧基本嘅問題啦，係會如實去答佢嘅，即係包括呢個人即係個係咪呢間公司做啊，嗰個即係 title 啊、人工啊，或者可能佢入面問翻啲 performance 嘅嘢，佢都即係如果冇乜。即係正常嚟講都係如實去答嘅，咁而咧我亦都見過有一啲嘅公司咧係乜嘢都唔答，咁其實咧佢嗰個即係佢都會講翻咧，就係因為咧係一啲咧公司嘅 policy， 咁亦都佢會有一啲咧我見過就係咧打個印咧類似係 strictly 即係 confidential 咁樣嘅，即係唔會去即係對外去即係透露翻呢啲咁嘅資料咁樣，咁亦都會有，咁所以咧其實亦都好視乎翻咧，即係咧你而家個公司嗰個制度係點樣。咁好啦，另外咧一樣嘢咧就係 reference check 啦，究竟個內容啦，即係問啲乜嘢嘅。嗱，咁咧有啲嘅即係應徵者咧喺嗰個在職期間啦，咁啊通常咧都會問翻佢啊，譬如呢個職位啦，佢做咗幾耐啦，人工啦，即係離職原因啦，即係呢啲咧即係基本資料先。咁其實咧都係核實翻佢即係資料正唔正確啦。咁另外嘅即係問翻一啲即係工作上嘅嘢啦，通常咧都會有兩邊，一邊咧係一啲嘅工作上一啲硬技能啦，一啲硬嘅軟件啦，或者咧一啲咧軟技能嘅。咁而呢一啲咧包括即係我諗比較大路啲咧，就係你個工作技能啦，有啲咩優點啦、改善地方啦，咁啊同同事嘅關係啦，咁就同埋咧有一個咧經常見嘅就係咧，如果咧有機會咧重新咧再請翻呢一個即係員工嘅話，你會唔會咧去僱用佢咧？又或者咧會唔會咧即係都願意咧同呢一個即係應徵者咧再次咧去合作？咁咧通常咧都係即係呢方面咧問嘅內容為主嘅。嗱，咁好啦，咁啊第三咧就係咧 reference check 啦，即係問翻咧現職個公司啦。咁有個朋友真係我會唔會擔心咧？而家個上司咧會知道係揾工嘅。嗱，咁咧其實咧就唔會嘅。咁啊講少少啦，即係 reference check 啦。嗱，通常咧就如果咧你而家咧在職有份工嘅話咧，基本上咧係唔會去同你而家現職嘅上司咧去做 reference check 嘅。咁通常咧都係咧你即係返咗工之後咧先會做嘅。咁而咧你過往即係可能你而家份工在之前份工嘅，咁有啲佢需要 PM appointment 做嘅，咁咪會係開始做住先咯。咁所以咧其實咧現職嗰份工咧即係可以咧俾翻個信心大家咧係唔會知道嘅。咁啊即係直至到真係啦，你即係翻咗新工啦，咁咧佢哋咧先會做嘅。OK， 咁好啦，咁啊呢度咧就係咧頭3點關於一啲 general 嘅問題啦。咁咧4、5點咧就係戲肉啦。咁啊其中咧有一個咧就係咧同上司關係麻麻地啦，點處理咧 reference check， 同埋咧有一個 case study 咧牽涉到咧一啲差評啊，收到咧一啲唔好嘅評語啦，係由你個上司去俾嘅。你係求職者點樣去處理啊？咁好啦，咁去到咧
第四條問題咧，咁呢個咧打3粒星，呢個亦都係咧最多咧朋友咧去問啊，就係咧就同上司咧關係麻麻地，咁啊做 reference check 嗰陣時咧點樣去處理嘅？嗱，首先咧講咗一啲人選上嘅嘢先啦，咁啊如果咧即係對方冇規定咧，一定咧要做你個 direct supervisor，即係嗰個即係個 reference check 啦，咁可以咧，除咗佢之外咧，可以咧提供即係一啲其他嘅人選嘅，譬如可能 HR 啦、其他 senior 嘅同事啦、跨部門咧合作過嘅人啦，甚至乎咧你話咧真係咧揾唔到啦，咁啊去到客人嗰方面咧，亦都可以即係考慮嘅。嗱，咁當然嘅，即係如果對方啊都好堅持啦，做 reference check 嗰個咧係你即係嗰個上司嘅 direct supervisor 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可以咧用翻以下去回應翻對方嘅，就係話咧因為咧現任咧嗰個上司咧嘅工作風格咧就比較唔同啊，咁啊即係我擔心咧佢未必咧能夠全面咧反映到咧我嘅工作表現嘅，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咧提供咧另外一位咧資深嘅同事咧作為一個 reference， 咁呢位同事咧同我合作過咧即係好多個 project 噶啦，咁啊對我嘅專業能力啦同埋咧一啲團隊合作咧有更加直接嘅了解嘅，咁我相信咧佢嗰個即係能夠咧俾到咧更加準確同埋咧全面咧一啲嘅 feedback 嘅。嗱，咁咧其實咧即係咁樣講咧即係有咩好處啦？就係咧誠實得嚟咧，亦都比較中立啲嘅。因為咧，如果你話工作風格唔同啦，咁咧係會比較舒服啲嘅。咁啊好過咧一啲即係叫做關係差，因為始終咧關係差，你諗下啫嘛，你係嗰個僱主，你聽到哇，你同你上司關係差，你諗啲咩啊？係啦，咁一定係唔好嘅嘢啦。嗱，另外咧就係咧即係轉移個焦點啦。咁啊強調翻咧，你揀人咧更加能夠咧反映到咧你嗰個強項，所以你會見到咧即係上面都會講咧就係咧更加能夠全面去反映到咧你嗰個能力嘅。咁當然咧，最後咧就係即係要保持專業啦，唔好太過情緒化啦。咁啊呢度咧亦都顯得你咧會比較係可能處事啦，即係比較成熟啲啦，務實啲咁樣嘅。嗱，咁呢個咧就係咧嗰個處理方法。咁啊大家咧可以咧即係參考下。咁好啦，最後咧就想咧分享呢一個 case study， 亦都係咧喺我即係 recruitment 裏面啦，咁多年啦，我覺得咧其中一個咧即係都幾難處理嘅 case 嘅。咁咧其實話說咧就係即係咧我就 place 咗咧一位求職者啦去一間公司啦。咁嗰個求職者本身自己咧都係做 HR 嘅。嗱，咁好啦，咁啊當然啦就按程序嘅，咁啊做翻一啲即係 reference check 啦。咁好啦，咁咧做到咧佢嗰個 direct supervisor 啦，咁我收到咧嗰個 reference check 啦。就出現咗咩咧？一啲差評，即係咧，即係我自己會睇咧，即係唔過啦，即係啲嘢好差啊 ，performance 啊，各方面嗰啲咧都唔達標啦。咁當然咧，我咧就即係兩邊咧都會去問翻啦。咁其實咧大致上咧嗰個問題咧係牽涉到咧一啲咧integrity 嘅嘢。咁你諗下啦，牽涉到 integrity 啦，特別係做 HR 啦，其實都幾敏感啊。咁所以咧，即係我嗰陣時咧都有了解翻。咁喺求職者嗰邊咧，佢就話自己咧就冇做過啲即係唔好嘅行為咁樣啦。咁但係咧，即係另外嘅 supervisor 就會覺得啊，因為牽涉到咧一啲可能咧 personal data 嘅嘢啦，咁所以咧就即係俾咗一個咧唔好嘅評語呢位嘅同事啊。咁所以咧兩邊咧都各持己見。咁咧你係我哋信邊個啊？係啦，咁好啦，咁你跟住你收到呢一樣嘢啦，點樣咧同翻個客溝通咧？嗱，咁嗰陣時咧我都咧好直接咁樣咧去同翻嗰個客溝通咧。咁我當時咧就同翻個客咧，我嘅建議就係咧俾多即係兩個 reference check 去做翻一個即係評核先嘅。咁而最後嘅你想點樣去處理啦？咁啊交翻去即係俾翻咧嗰個客人嘅。咁啊之後咧即係當然啦，就做多兩個 reference check 啦。咁咧其實咧前後三個咁啊，即係第一個即係頭先所講咧收到差評，第二啦嗰兩個咧亦都係即係咧好好嘅嗰個 feedback 咧都話咧呢一個即係同事嘅各方面咧都幾滿意。咁即係話咧兩好一差。咁好啦，咁你係個客，你會咧點樣去處理呢個同事啊？咁而最後咧嗰個情況咧就係咧extend 咗個 probation， 咁咧睇即係6個月。係啦，咁咧就要睇6個月。咁啊之後咧就當然啦，個結果咧就係咧個同事咧亦都咧順利咧過咗呢6個月咧過埋咧嗰個即係 probation 嘅。嗱，咁所以咧我諗咧呢度咧其實咧即係
作為啦一啲打工嘅朋友啦，我覺得有時咧都會遇到個情況咧，就係其實明明咦，我即係喺個工作裏面做得好地地嘅喎，點解個上司會有啲差評？我有見過有啲朋友就話：哇，個上司係咪玩我啊？我同佢都無仇無怨，同佢個關係都 OK，點解即係有一啲嘅問題，點解佢會即係叫做我揾份新工啫？點解去到呢一步咁去做乜寫埋啲咁嘅差評？點解咁？咁好多一啲嘅點解啊？咁其實咧，即係如果你解釋到啊，咁啊就唔會出現呢個狀況啦。咁好多嘢咧就即係解釋唔到啊，或者咧即係都唔知點解嘅。咁我不如咧去接受佢啦。你反而咧，我覺得咧喺呢度咧就寧願將個事實咧話翻俾咧新嗰個即係僱主知嘅。嗱，咁當然嘅，我即係建議就話做多2個 reference check， 最後個僱主佢接唔接受咧唔知嘅，因為佢有機會就係覺得呢一個即係HR 嘅，可能咧真係佢信翻佢 direct supervisor， 覺得呢個人真係 integrity 嗰方面有問題喎，炒咗佢唔定。又或者好似呢個人嘅，即係佢最後嗰個做法 extend 咗個 position， 睇多幾個月再去決定亦都唔定。咁其實咧喺呢一個即係情況嚟講咧，僱主最後個決定係點咧？我同你咧都決定唔到。咁唯有咧有啲乜嘢可以做咧，去盡量咧話翻俾對方知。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去到呢啲情況嘅話咧，寧願咧大大方方話翻呢一啲事實，即係俾對方知嘅。咁而最後對方信唔信啦，佢嗰個決定係點咧，就交翻咧俾對方去處理嘅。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咧一個即係 case study 啦。嗱，咁我最後咧就想講咧，其實咧 reference check 啦，我自己咧會覺得咧有啲似咧，好似即係一張成績表咁樣㗎。咁咧因為咧佢係反映緊呢一啲你喺個工作啦、做人做事上咧一啲嘅表現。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話即係想收到一個好嘅 reference check 啦，其實唔係由你揾工嗰刻咧先至去建立，而係咧由呢一刻去建立嘅。咁啊同埋咧作為在職嘅朋友咧，真係咧即係做好本分啦、問心無愧啦。咁啊如果有一啲嘅真係咧即係 resign 咗啦，咁就將會離開公司嘅話咧，亦都咧即係好頭好尾做好 handover， 就唔好咧俾人咧有一啲嘅話柄咧去揸住啦，即係變成咗咧一啲黑材料，將來咧就影響到你個 reference check 啦，咁啊好唔抵啦。OK， 嗱大致上咧想分享嘅嘢就差唔多啦。咁啊就住 reference check 呢個題目，如果你有啲乜嘢嘅諗法，或者有啲咩提問，甚至乎如果你都好似真係即係支持嗰幾位觀眾咁咧，有一啲可能在職或者求職有啲咩問題咧，亦都想阿 Jam 好似咁樣錄個 video 嘅話咧，咁我亦都歡迎大家咧可以 PM 或者留言啦，你即係一啲嘅問題，咁我儲夠幾個類似問差唔多嘅嘢嘅話，就會咧好似而家咁樣錄個 video 咧，再同大家分享嘅。OK， 嗱咁啊大致上想分享嘅嘢咧就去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拜拜。